くしゃする夕焼けだ照明色に揺れる海なんか泣きたくなるようなヒットパッキングバーが浮かぶねつかずながれ好きましょって言うよとってもいい人ねってあのさどうしてもいやしないどうしてもいやしないなんか寂しいぜ Shake it like you bounce 元気出せ Everybody Try to follow 愛を探せ Shake it like you want 遊ぼうぜ Everybody Try to follow 愛を探せ Shake it like you bounce 元気出せ Everybody Try to follow 愛を探せ Shake it like you want So what's everybody? 試下我最新嘅發球啊！佢嘅氣勢咁強勁，似乎真係有啲厲害嘅發球咁樣啊！勁抽勁抽，竹田，我要同你決一勝負。我都想同你較量下。睇波啦！知啦，你估我會驚你咩？我要令你知道我球技已經今時唔同往日。我嘅鳥巢英文發球成功啦！日本大啦！蠢材、傻瓜、笨蛋、人頭豬腦！前夜啊，你唔好成日掛住玩啊，快啲正經啲練習啊！喂，咁多人係咪又熱又大啫？行開啊！好大個籮柚啊！好正啊！好正啊！你做咩田中？唔好成日掛住諗埋啲鹹濕嘢啊！呢度咪拳擊部嚟噶，正集！唔好成日掛住喺度扮鐵拳浪子啊！快啲練波！聽日我喺擂台上邊，到底會唔會打得贏呢？算啦，竹田，你同佢哋講咪盞嘥氣。我都話佢哋唔聽噶啦。我哋兩個俾啲心機練波把啦。我哋乒乓球部得你一個靠得住。佢哋個個都不知所謂嘅，再係咁樣落去，我哋嘅乒乓球部就會解散噶啦。唔使諗啦，解散男子乒乓球部啦。前野專做變態嘢，井澤淨係識扮鐵拳浪子，田中份人鹹到出汁。我哋道豐中學嘅男子乒乓球部成員成班都癲嘅，冇一個係正常，搞到我呢個身為女子乒乓球部嘅顧問都覺得俾佢哋丟晒我架。咁又係，俾佢哋影衰晒。不過佢哋嘅部長竹田態度非常之認真啊！仲有佢哋嘅副部長木之下生得咁靚仔，好受啲女同學歡迎，而且佢哋舊年仲喺地區大賽度攞到冠軍添，係咪？咁又點啊？
除非佢哋今年亦都可以喺地區大賽度攞個冠軍翻嚟啦。如果唔係，一要佢哋解散啦。講得啱啊！冇問題嘅，你話點咪點咯。係啦，不如我幫你斟杯茶啦。使唔使我幫你出去擺份晚舞啊？咁搞法，乒乓球部遲早有一日會玩完。田邊米高五郎警報響啦，大家快啲準備啦！快啲帶鼻塞啊！呢次大鑊啦，冇晒啲鼻塞啊！喂，咁多位你哋好嗎？哎呀，死啦死啦！為咗要打贏比賽，大家俾心機練習啊！你頂唔頂得順啊，前姐？我哋個鼻塞俾你啊！好啦，立即開始練習啦！各位係咪已經人齊啦？齊奇老師，我哋今日係咪照平時咁去體育館嗰度練習啊？體育館今日唔得啦，因為女子乒乓球部要用嗰度啊。有咩理由啊？今日應該係輪到我哋用噶嘛？係啊，本來應該係嘅。你有冇同其他體育老師交涉過，叫佢哋識都啊？吓，交涉？有試過啊！乜啊？呢啲頭髮日日用兩樽噴髮膠遮到咁咬實，會吉死人噶。哎喲，小柴居然發火啊！佢平時成日俾人當狗咁洗，梗係積埋成肚火啦！佢嘅身世真係可憐啊！收聲啊！呢啲係大人嘅事，你哋中意學生咪理咁多啊！老師，我哋一定要俾心機做多啲訓練，咁先至可以為未來嘅大賽做好準備噶嘛！你哋出去走廊嗰度訓練下肌肉力量咁咪得咯。訓練下肌肉力量。打乒乓球最緊要有爆炸力，所以平時訓練下啲肌肉就可以令你哋嘅反應更快更準。我有啲事走先，係咁先啦。竹鐵啊，你睇住佢哋啦。辛苦你啦，又要你出去幫人做跑腿。係咯，行快啲啦，馬經就嚟賣晒啦！衰仔啊！唔好講咁多啦，而家開始練習啦！大家2個人一組，首先做100下 sit up。100下。新しい風が吹く71、夜明けはもうすぐ73、目覚めた74、輝きの76、77。嗨，加油啊！俾心機喎，應該係我先至啱啊！快啲幫我數住啦11、12、13、14、15、16、17。我哋要頂住嘅，為咗去幫警察練習，就算頂唔順都要頂嘅。井澤你唔係啊嘛？你做咗20下啫喎。喂，田中你冇嘢係嘛？做咗3下頂唔順啊！喂，你做唔掂咪盞益咗我嘅啫喎，你做唔到100下，即係話我唔使做嘅喎。放咗學一齊去街啦！好啊！哎呀，你起身啦，仔，輪到我啦，快啲起身啦，點可以你做晒嘅啫？喂，有女仔嚟啦，快啲準備啦！係啦，你男朋友咧佢點樣啊？哎呀，佢咪仲衰，淨係孤寒鬼嚟嘅。唔好講佢啦。唔係啊嘛？乜我未見過啲底褲會咁長㗎？有冇搞錯啊？白長底褲。你哋咁卑鄙嘅，着底褲就係咁長嘅，眼子啊，快啲換水啊！你哋咩？咩換水啊？聽住啊，跟住每人做推車練習來回1車。怪叫你窮啊，定硬上；怪叫你窮啊，定硬上；怪叫你窮咩？警察，加速啦！我陣間快住啊！乜你條褲咁鬼線手㗎？
到底發生咩事啊？好對唔住啊，不過係你頭先自己揈下啫嘛。日日最衰都係你。冇眼睇啊！係啦，點解唔見前野佢哋嘅？哇，你身材好靚啊，真係啊，邊個買嘅？係啊，有乜用啊？幾多號㗎你？正嘅呀，咪你哋兩個又搞邊科啊？竹田唔見你哋喺度扯晒火啊！呢啲咁好機會咪成日有噶，咪喺度阻頭阻勢。愛慕之下，咁嘢係我最大嘅樂趣嚟噶，點解你要破壞我幸福啊？你已經讀緊中二噶啦，咪好似啲小學生咁無聊至得噶，快啲翻去練習啦！呢條友喺邊度扮晒嘢啊？哇！睇真啲，原來還連條毛都冇噶。哎呀，仲話自己讀緊中二添喎，十足十啲未翻咗嘅小學生咁啊！對唔住，我知我唔應該打你，不過你呢種咁嘅細路仔行為會破壞我哋嘅團體精神嘅。你話呢啲係細路仔嘅行為，咁即係話你係大人嚟噶啦，係咪啊？打我哋依名精神啊！好勁啊！點啊？心息未啊？大鳥俠啊！對唔住啊，係我做啊，大鳥俠。算啦。竹田隊長果然好嘢，大鳥俠一出，即刻令到大家變翻團結一致。勁抽啊，竹田，你要繼續努力啊！真係離譜啊！呢間房咁細，邊夠咁多人用？道中女子乒乓球部次次都喺地區大賽攞到冠軍，但係竟然要屈喺呢間咁細嘅巷仔裏邊。我身為佢哋嘅顧問，今年38歲 A 血型處女座嘅立川成夫，已經下定決心要做一件事，就係要擴大女子乒乓球部嘅練習場地啊！為咗達成呢個目的，我要將嗰個成班都係人渣同賤種嘅男子乒乓球部徹底消滅。咁我就可以搶走佢哋用緊嘅房間啦！唔好埋嚟咯！哎呀，咪走靚女！我啱啱學識一招新花的，包你試過都話過癮嘅。你唔好侵犯我啊！我又波又攞，手到咁正，你試過之後失上人。哎呀，你咪走啊！睇你都飛唔出我手指啦噶啦！睇住你啦！呢一球咧實食冇黐牙。現在隆重宣布比賽係由木之下獲勝。哈哈，足磅唔好兩頭磅啦喂，成為1500億啊，冇得賒數。真係仆街啊！喂，各位手足，呢次弊啦，立川已經開始採取行動啦。係咪女子乒乓球部嗰個立川啊？係佢？細路啊，你放過我啦！而家救火啊，而且國家興亡，不負有責，你點可以退縮噶？你哋兩個咪再玩啊！佢想搶走我哋嘅部室啊！等你哋仲冇拜拜。乜嘢話？搶我哋嘅部室？佢點可以搶走我哋練波嘅地方啊？你同佢講道理，咪盞嘥氣。立川係有名嘅龜公，佢份人正係卑鄙無恥啊！你講得好啱，竹田。乜原來係立川老師啊？你哋班人最近臭名遠播，淨係神憎鬼厭啊！你嘢有冇搞錯啊？你霸住間房又唔練波，我要玩殘你哋，簡直係易如反掌。點解有啲咁臭嘅味嘅？老師啊，我哋都唔知幾勤力喺度練習球技啊！你點會咁樣冤枉我哋噶？我哋好搏命噶。你話你哋好搏命喺度練緊波咩？乜你哋練習埋啲咁嘅嘢啊？救命啊！救命啊！女子乒乓球部好想練多啲波，但係又唔夠地方用啊，所以我要你哋唔好喺度賴死啊！
速速讓開俾間房佢哋用啦。咪住先啊，立柱老師，佢哋嘅事唔關我哋事。我哋同女子乒乓球部河水不犯井水啊！咁咪係咯，你咪以為啊，我老公唔出聲啊，就噏得出就噏啊，係咪啫，老公？真係不知所謂啊！好心你唔喺度扮晒嘢咧，你根本就冇料到嘅。你有咩權廢咗我哋乒乓球部啊？咪噏得出就噏啊！哇，衰佬你好有型啊，搞到我好鬼 high 啊！係咩真係啊？你夠膽睇小我？既然你哋態度咁唔合作嘅，我一樣有辦法對付你哋噶。柴奇老師斟茶。好啊，呢啲茶咧好靚噶，我新鮮啱啱沖噶。柴奇老師哦，好啊，柴奇老師，幫我捏兩日膊頭啊！好啊，我好好手勢噶。柴奇老師啊，幫我影印一張啊！好啊，柴奇老師，我想你將男子乒乓球部都交俾我管理。好啊，OK。唔該。全體隊員立即集合，過嚟呢度聽我宣布。哎呀，乜又係你個龜公啊？我唔會將個女嫁俾你噶，你快啲扯啊！以後唔准再嚟呢度。由今日開始，你哋男子乒乓球部以後由我嚟做你哋嘅顧問啦。我已經準備咗間新嘅房間俾你哋去練波噶啦，跟我嚟啦。到底佢想點咧？就喺呢一度啦。呢間咪就係好，老師佢一定係同我哋開玩笑嘅啫。你個笑話好好笑，不過我哋笑完啦嘛。我呢份人從來都唔中意講笑噶嘛。老師你好陰謀，有大陰謀，你好陰手，有性病。你咁樣做真係卑鄙啊！你用陰謀搶走我哋間房，你咁做算係一個老師嘅所謂咩？你哋中意點講咪點講啦。你想退出嘅話就請便，我唔會阻你噶喎。老師，我哋已經搬好晒嘢啦，哦，真噶，唔該晒喎。係相馬前輩啊！真係好對唔住啊，竹田。咩啊？咩搬好晒啊？我哋有部分嘅人搬咗去你哋間房，你哋快啲搬嚟呢間房度啦，咪阻住地球轉啊！我哋啲嘢搬晒出嚟竟然有咁多女仔嘅，簡直係藝多嬲死象，想救都救唔晒。居然搶走我哋間房，我哋以後點算好啊？咁我哋咪變咗女子乒乓球部嘅成員？唔制，好衰噶。你呢件衫好可愛啊！係咪真嘅啫？你咪諗埋晒啲衰嘢啊！唔過我哋真係冇辦法搶翻我哋嘅部身翻嚟。啊！嗱，咁樣。呢種手段實在係太可怕啦！我哋要用法老王嘅惡毒咒語。法老王嘅惡毒咒語。哎呀，喂，你哋喺度搞乜鬼啊？到你才把一個人前邊，佢哋違反咗法老王戒條，應該受到懲罰嘅。我應該點做啊？靜啲嚟啦，你入到去企喺樹就得噶啦。攞出你嘅勇氣，你要勇往直前啊！好啦，冇錯啦，千祈唔好心軟。我哋乒乓球部嘅前途就靠晒你啦。點解佢哋會累低晒嘅？原來田邊唔知道佢嘅臭狐可以殺死人噶。各位手足，我哋搬晒呢班女仔出去外邊先啦。難得有咁好嘅機會，梗係抽翻2桶水先啦。係啊，揸到手軟都要揸。波波啊！
你哋呢班友仔做乜嘢啊？快啲入去啊！嗱，林爽入去啦！你哋咁做簡直係賊仔所為啊！我哋鎖住個門啦，唔好俾佢入嚟啊！好啦，我哋要死守呢度，點都唔走噶啦！最後勝利始終係屬於我哋嘅。嗱，田邊，你今日立得大功，我封咸俾你啦。多謝啊！好嘢啊！居然將呢班咁可愛小羔羊搞成咁，此仇不報非君子。睇住你啦，保證惡結機嘆啊！點解有啲咁嘅嘢嘅？係一隻雪藏魷魚同一封連鎖信喎。係邊個放喺呢度噶？梗係立川個陰險小人啊嘛。呢個人係乜水啊？睇佢個樣緊張到痹，隻魷魚都仲喺度喎。啊，係佢老婆。今日係一堆炸麵包，可能佢已經死咗條心啦。佢係老師啊，成日做埋啲咁嘅鬼鼠嘢，自己都冇 face 啦嘛。所以就向我哋謝罪咯。好啦，我哋一於查真勁嘅。哇，咁大嚿幾乎俾佢啃死食啦，食啦！我要放屁啊！我要放屁啊！大家行開啊！嚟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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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當住咁多人面前賴屎！點會咁㗎？啲麵包係俾人加咗料嘅。你班賤人而家先知道似唔似啲啊？你竟然用啲咁嘅橋，呢啲唔係漫畫橋段，係一個好嚴重嘅社會問題嚟噶。咁我咪可以名留青史。於是乎，男子乒乓部呢6位成員就要請假3日翻屋企休息啦。當然呢，喺呢一段假期，佢哋嘅部室就俾女子乒乓球隊完全霸佔晒。不過呢件事，我唔會就咁就算數嘅。